勁講下，勁講下。Hi，係咪港姐嗰啲咁樣？司儀咁樣嗰度。麥當勞啦，即係呢間就係第一間百德新街麥當勞嘅餐廳嘅裝修啊！細個未試過佢哋圍住我啊，而家大個咗可以圍住，耶！哇，好開心喎！原來，耶！哇！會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拜拜，各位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喺咩地方呢？大家認唔認到呢度係咩地方？喺呢個西九啊！咁啊做啲咩呢？話說大家有冇覺得呢個畫面靚咗、唔同咗啊？係啊！多謝大家支持，我終於可以換到新嘅器材啦！咁所以呢，應該個畫面係會靚啲嘅。換咗新機，咁啊當然要揾啲嘢拍下啦。咁我揾下有啲咩拍啦。咁呢，我就發現到呢，西九呢度呢有一個麥當勞啊，香港麥當勞搞咗個50週年嘅活動喎。咁呢就話呢，佢哋拍咗一個微電影去慶祝呢個50週年啦，仲揾咗金像獎嘅班底去拍咗一條微電影，揾咗謝霆鋒做主角。我上網睇咗啊，幾正喎！咁然後咧，佢話拍微電影入邊嗰啲場景同埋嗰間麥當勞咧，搬咗入嚟呢度，咁啊哇，好似好正喎！可以睇翻以前嘅麥當勞。咁咧，然後咧，佢仲有一個好似展覽咁樣咧，係可以俾大家去參觀下咁嘅。咁所以咧，有新機，我哋就用呢部新機去拍下，睇下有啲咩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啦，咁如果大家第一次睇我片嘅朋友咧，我主要就係拍一啲香港好玩啊、好食啊、好去嘅地方。咁所以如果大家中意咧，就記得要訂閱。好冇？訂咗未？哇，好靚啊！依家個畫面我唔慣添。好啦，我哋出發啦 ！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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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哇！一入到嚟就見到呢個咧話係第一間麥當勞嗰個招牌啊，就係咁樣噶啦。哦，隔離有呢個麥當勞叔叔嘅長凳，大家有冇印象啊？有冇見過啊？哦，哇！幅畫都好靚啊！呢個係米，係啊，你話米神？係你好啊，你又嚟睇嘅？係啊，我係10年前員工。10年前員工？我係10年前員工啊。咁正？係啊。哇！嗱，呢度就係我頭先講嘅場景啊！哇，我見到佩儀添喎。Hello。誒，哇！你哋係已經做咗員工添啊？係啊，撞到。我係咪咪嘅幕前女朋友，幕前，但係好慘咯！睇下做咗咪咪女朋友之後，我就要嚟打工。係啊，係你快啲做嘢啦！你快啲去做嘢啦！你唔做嘢我點拍片啊？唔係講笑啫嘛！哇！呢度有以前啲電視機，呢個係電器鋪啊，因為係咪啊？好正喎！電器鋪，喂，呢個咪我？係以前嘅麥當勞廣告係嘛？熱香餅，獲最高票數嘅係薯條 ，OK， 一致回味美食。哦，哇，正喎！麥當勞生日會啊，每個小朋友都好想搞一次嘅生日會。話拍咗微電影啊嘛，咁咧就搬咗過嚟啊，成個銅鑼灣，好犀利啊！仲有呢個文具鋪，真嘅吧？係咪啊？好犀利喎！佢有埋咧以前嗰啲玩具，康樂棋啊，波子棋啊，中華牌鉛筆，係咪口琴啊？嗰啲唔係喎，因為咧細個咧文具鋪係有口琴賣嘅，呢啲應該係鉛筆。嗱，平時藥房見得多，以前嘅係點樣？係咁樣。水香廠名係咪係右邊讀來名牌香水？哦，係咪有咩花露水啊？犀利啊！佢專登搭翻個景出嚟，仲有涼茶鋪，好靚。其實呢啲畫好靚，呢啲酸梅湯、銀菊露、麻仁汁。真定假㗎？可唔可以摸㗎？哦，假嘅。跟住重點，麥當勞呢間咧就係嗰個微電影咧，謝霆鋒喺入邊做嗰間麥當勞啦。即係呢間就係第一間百德新街麥當勞嘅餐廳嘅裝修啊，再
揼過一間出嚟咯，好犀利喎！我哋入去啦。Hello， 好啊！哇，就係以前嘅裝修，哦，好靚啊！係啊，職員姐姐都係着翻以前嘅制服啊，奶色。喂，呢度可以睇到個廚房，就係咁樣，好正啊！嗱，呢度可以再睇多次個價錢，大家3個4嘅巨無霸，薯條1蚊嘅，過6嘅大薯條，加大6毫子就即係。嗱，買嘢就係咁樣啦，即係如果我哋以前買嘢。先生要啲咩啊？喂 ，Billy， 先生要啲咩啊？咁快轉咗工嘅你？我哋薯條賣緊1蚊啫喎。喂，係咯，加大咯，要加6毫子咗，我覺得。中薯條6毫子。係啊，同埋有絕版膠飲管。係啊，呢個膠飲管我好記得呢個機啊，因為好正啊！我細個係會好曳嗰啲狂撳咧，佢就會係咁跌出嚟。係啊，就係我啦，就係我啦。仲有得咧，你知唔知呢啲膠飲管咧？細個會攞幾條跟住駁長佢㗎。即係駁咧，我知啊。跟住咧最佢好玩咧就係咧接聲咯。係啊，接聲耶，係啊。已經唔記得點接，唔記得啦。但係呢個就冇見過咯，呢個應該再舊啲嘅。呢個咧，呢個好嘛？係啊，呢個就真係冇。呢個連個感覺都好似係啲舊式嘅啫。點樣玩嘅咧？就係咁樣轉，跟住就跌出嚟咯。即係譬如呢度用晒嘅，跟住跟住轉一個圈。我係咪有得着㗎？我哋都着下。喂，係有㗎，可以試着㗎。呢件啱唔啱着㗎？好似唔啱着喎，望落好似唔啱着喎。着到，但係扣唔到樓喎。喂，扣唔到樓喎。你冇理由避過我㗎。點解嘅？可以摸除我件俾你咯。試下，你睇下。係啊。我盡咗力喎，我哋扣到1粒啫喎。可能我件大啲。好似大啲呢件，OK。原來係㗎。OK， 唔係喎，都唔係好扣到喎。減肥。好窄喎，好緊身喎。緊身，你睇下我係。我同咪一齊翻工啊！勁趕客啊！勁趕客，嚇死人啊！係。係咪港姐嗰啲咁樣？司儀咁樣一路好似。係啦，就係咁樣，就可以咁樣試着件衫。搞笑！以前開幕嘅相啊，哇！佢嗰個微電影咧係跟翻足嘅喎，下邊有一張咧係謝霆鋒版啊，見唔見到？呢個係謝霆鋒嚟嘅。你哋可以睇下嗰個微電影。買完嘢食就可以咁樣坐低啦。呢度係可以俾你咁樣。啊！倒瀉飲冇嘅 ，OK。跟住呢度係好多霓虹燈啊，呢啲嘅燈牌，好靚啊！如果依家香港仲有就好啦，因為咧其實好多遊客咧係好中意呢啲燈牌。嗱，咁當然有啲唔係以前㗎啦，即係呢啲麥記薯條、漢堡神偷呢啲應該新嘅，佢專登整嘅。但係呢啲咧，呢啲橙汁啊，跟住戲丸啊。嗰啲應該係以前都有嘅時裝，雪櫃之王雪白牌啊，幾霸氣！大丸嗱，跟住咧仲有個電車站添，有 feel， 你睇下咁樣，哇！好，繼續行，我哋有呢個，哇，好多以前嘅 poster， 點啫？跟住就有新嘅啦，呢個有風味啦，跟住24小時，即係啱啱變24小時嘅就有呢個月亮人。哇！呢個好食啊，將軍玉子，可唔可以常駐啊？呢個我年代嗰啲嘢。你年代啊？我年代。哦，喂！但係我有呢個我有印象喎，呢個有2000啫嘛，係咯，㗎咋？係呢個我最有印象咯，藍色魚柳包，藍色包。咁多年嚟，我都覺得呢個係2010年係最靚嘅。哇！再舊啲嘅 poster， 哇 ！Fantastic 啊！有冇人識啊？有冇人食過啊？我覺得我嗰陣食過 OK 嘅，睇下有冇啲有印象。哦，呢個彩虹新地圖。呢個有印象，以前嘅，喂，有比卡超嘅點解？
汁燒牛肉，哦，原來都係 Fantastic 嗰陣嘅，佢有冇寫幾多年㗎？2021年啫喎，誒原來唔係好耐啫喎。跟住新嘅我哋有 Arnold， 有急口令，呢個係新年版18蚊啫喎，一定係舊啦係嘛？5秒內挑戰，大家大利巨無霸蘋果批熱鍋萬家年年有餘，柳包薯條上碗燒蝦，熱暖萬家，睇唔似啲字啊！我有印象，佢會送好多張細細卡俾你㗎嘛。永遠都唔會有山咩㗎，永遠都爭藍色啊！要儲㗎，即係你買一個餐咧，佢好似係會俾一張你啊，係咪？係咯，呢個係95年真咩？我95年，佢玩咗好耐㗎，我唔係95年玩嘅喎，冇理由嘅喎。好想睇下呢啲盒喎，好似真係冇經歷過有呢啲盒，好靚㗎呢個都。嗱，跟住就制服啦，00年嘅，嗱呢個就有印象啦，呢個就有印象啦。呢度仲有個咩嚟㗎？有漢堡神偷，有麥當勞叔叔對鞋喎。哦，記唔記得啊？大家 ，hello， 喂，做乜我着咗女仔衫嘅？喂，有個咁樣你可以喺度打卡。得咗，變咗男仔。我個手要咁樣擺，得得，耶！以前嘅開心樂園餐嘅玩具啊，嗱呢個小皮啊，好有印象。勁玩唔同國家噶嘛，好似係環遊世界。跟住麥當勞自己嘅玩具啦。哇，咁靚嘅呢啲，哇，好靚喎！10年出嘅呢個電話繩係咪啊？鎖匙扣杯，喂呢個我都好似有喎，呢個可樂杯都有啲印象。香港限定。哦，係啊。係啊。哇，我好中意食扭扭粉喎。我做麥當勞嘅攝影師啊，呢個係每個地區都有自己限定。原來香港限定係扭扭粉，喂，同埋色薯條都係咯。香港首創咯，係咯，唔係限定咯。茄汁呢個我估係講咩酸度啊，係咪啊？有啲都市好似係咩編碼嚟嘅咋，即係生產編碼嚟嘅啫。嗱呢度啦，嗱大家講啱晒啦，我個坊間流傳就係話係，但係其實唔係，甜酸度嘅，只係生產。哦，呢度有麥當勞嗰棵樹啊！開生日會又會有棵樹喺呢度，依家應該冇啦，依家得翻一間就好似話，好搞笑啊！好近啊，又好遠啊！細個未試過佢哋圍住我啊，依家大個咗可以圍住，耶！哇，好開心喎，原來，耶！哇！好，上面仲有一層嘅，我哋繼續睇啊！嗱，側邊咧就有啲掛畫，呢度有個秘密空間喎，睇下咩嚟？好，又可以估下喎，大家。冇神偷，咁快就哇！呢度好正啊！OK， 哇，好搞笑喎！嚇！哇！就係咁樣啦。哇，好似軍隊啊！我依家有麥當勞司令，有 feel。幾靚依家嘅風景。跟住呢度咧有賣紀念品嘅地區啦，睇下有啲咩 share。黑色，喂幾靚喎，幾靚喎。哦咁樣嘅 ，OK。麥當勞嘅 logo。跟住後邊就係50週年，得得，呢棒球褸喎，係嘛？就係咁樣啦。喂，幾好睇喎，紅色幾靚喎，係嘛？冬天着好好睇喎。呢個紅咧唔會太過鮮啊，幾靚喎。黑色係咁啊，哇！黑色都原來幾好睇喎，黑色都好型喎。Oh my god！天黑啦，行咗咁耐，原來喂比想象中有趣喎！我想講，今次咧絕對係一個回憶攻擊啊！我想講係勁多細個喺麥當勞嘅回憶咧，湧晒上嚟啊！好開心啊！睇到以前嘅制服啦、嗰啲包裝啦、嗰啲玩具啦，咁樣好好。好，同埋咧，我想講年頭我都有嚟過一個50週年嘅活動，咁今次就又有一個咁嘅活動咯。咁啊，大家有興趣又可以嚟睇下啦，或者睇完我呢條片，大家又有冇啲咩回憶湧咗上嚟啊？咁啊，留言話我聽啊！咁啊，一齊傾下偈好唔好？咁啊，呢條片差唔多啦。咁啊，多謝大家。中意嘅朋友咧就記得要 like 啦、訂閱啦、留言啦，仲有分享呢條片 like 埋 Facebook、IG。咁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